有人講，鬼有鬼聽，依然係每晚人鬼共用嘅時候。由而家到凌晨1點 ，www.edmonton.com 好大個網，恐怖在線。Edmonton Store 今期推介。身體健康無時無刻大家都需要追求嘅，咁所以 Edmonton Store 咧有啲好嘢介紹，希望大家新一年更加健康、更加 fit。咁我今日嚟到呢一度，見到我着住啲咁嘅衫啦嚇，咁都知運動有關啦。咁我哋嘅潘聰學堂嚟緊將會同香港拳王向柏榮先生嚟一個合作。Hello， 你好，師傅你好，向師傅你好。嗱，咁啊今日咧嚟到你呢一間叫拳館呢度啦。咁咧，我哋嚟緊將會一個 crossover 嘅合作希望咧我哋嘅聽眾觀眾咧上嚟呢一度咧有啲全新嘅嘢玩下喎，係嘛？冇錯，咁專係 for Edmonton 嘅聽眾設嘅。咁有3個課程啦。咁第一個課程咧將個綜合搏擊嘅訓練，綜合搏擊係啦 ，OK， 增強翻你哋個心肺功能啊，強化你哋個身體嘅肌肉嘅。係。咁另外第二個課程咧就係而家最興㗎啦，就係 TRX 課程。OK， 就係增強翻你個平衡力啦，身體協調啊，咁呢個係好好嘅對於你身體啊。咁2個課程上晒啦，咁你當然好攰㗎啦。係啦。咁就第3個課程啦，仲有一啲按摩嘅舒緩班。按摩都有。係。冇錯，用自己嘅身體嘅體重力量，加埋一個按摩嘅滾輪，咁咧就會幫助你舒緩翻你身體嘅肌酸啊。哇！做晒咁多運動咧，碌埋條腰。OK 晒，冇舒服晒啊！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大家都希望咧健康啲、fit 啲嘅説話咧，記住上去 Edmonton Store 咁樣留意我哋嘅詳情啦，跟下教練學一學啦，咁冇錯啦，身體都健康啲啦。即上 www.edmontonstore.com 有買趁手，筍貨到手。經過大樹之後呢，咁其實我哋會見到有幾個地方都會黐住一齊嘅，就係藍屋啦，同埋消防局啦，同埋一個而家都仲喺度用緊嘅地方，而呢個地方就係啲大澳水上人過身之後呢，就會擺喺呢度做儀式誦經嘅，係啦，咁跟住就到白屋，係啦，冇錯，咁樣係啦。咁藍屋有咩有咩傳聞呢？就係話藍屋呢個地方其實佢有好多即係啲靈異電影呢，都已經喺度拍過取過景㗎啦。咁就傳聞話有一個家庭主婦中年女性呢，就跌咗落去個井嗰度。咁自此之後呢，就好多人見到鬼影幢幢啊，或者甚至乎有聲啊，或者見到有個影像喺度啦。咁其實當年呢，就講緊都差唔多10幾20年前呢，就會亦都有人喺嗰度呢，就淋啲狗血嚟辟邪，淋好多狗血，係即係驚佢太猛嘅關係，就要做一件咁樣嘅事咁樣。係啊，頭先就影得晒㗎嘛，其實都
基本上係片都大概都有齊㗎咯喎，有齊㗎啦，係啦，即係我哋會將會睇嗰啲都大部分係啦，冇錯，跑出嚟大部分係啦，咁藍屋之後咧就會係一個消防局啦。咁消防局一陣間，我哋有大澳原居民，即係大澳流浪貓之家嘅發起人啊張文，佢會自己講翻佢嘅經歷。佢係聽即係自己見到有個人係好似話剝咗個頭落嚟，喺嗰度出現。係啊，因為佢屋企係住得好近嘅，就係嗰度係嘛？就會係嗰扎嗰度當中咯。OK。係啦，咁跟住就會去到一個白屋啦。係啦，白屋啊 Kelvin 講講。白屋咧嗰度咧就啱啱講啦，就係之前係一間戲院嚟嘅。咁但係起到一半嘅時候咧就停咗。係啦，咁但係佢白屋隔離咧，其實就係啲村民就係放屍體。喺度做儀式嗰個位嚟㗎，咁我哋嗰日去嘅時候咧，我哋都見到後邊係冧晒，山泥傾瀉，山泥傾瀉係冧晒。咁阿張文都話其實有時喺後邊咧，係後山嗰邊咧，會揾到好多白骨，喺度發現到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好啦，喂，不如咁樣啦，原居民講就更加清晰啦。係啊，冇錯。Hello， 張文。Hello， 大家好，係啦，Hello，嗱，張文咁啊喺現場啦，咁啊有零號嘅朋友啦，咁你哋見過面啦。喂，咁不如咁講啦，先了解咗你自己個背景先。你就係發起人係咪？今次呢一個嘅為流浪貓狗所做嘅一個復康中心嘅發起人係咪啊？係啦，我係大澳流浪貓之家嘅負責人啊，張文。係啦 ，OK， 咁啊，今次即係融合咗一個導賞團啦，再加埋一個靈探啦嚇，咁亦都希望喺我哋節目裏邊咧就recruit 一啲有興趣嘅朋友一齊嚟參加咁樣啦。當然我哋都希望借助今次嘅活動咧，可以做到一啲嘅慈善嘅活動啦，籌下款嚇，幫助啲貓狗咁樣啦。係。好，我就希望你今晚就同我哋講下啦。你作為一個原居民嚇，可唔可以詳列你究竟喺大澳遇到啲咩靈異事件，即係會引起我哋可以去靈探咁樣咧？你有咩經歷咧？啊，真係。其實基本上咧，如果講靈異經歷咧，其實喺我細個嘅時候就小學，就經常係會有嘅。因為其實咧，以前大澳咧嘅個地方冇而家咁多遊客咁多人嘅，同埋啲燈咧係冇乜燈嘅成條街。即係你想象到咧，以前係搭車搭船先入到嚟嘅，係更加少遊客，更加少人。咁啊，夜晚咧就會好似一個死城咁樣嘅。我哋夜晚咧12點前一定要翻屋企噶啦。即係而家我哋係唔會驚嘅。因為而家旺咗嘛，就多咗好多燈。咁以前講好多年代，即係我哋小學啊、中小學嘅時候咧，就會係成條街咧啲燈好暗嘅。咁你行出街咧，其實都好恐怖嘅，所以我哋盡量都係12點前翻屋企嘅。咁咪好咯，啲阿媽唔使擔心啲女嚇會出夜街，OK 嘅，每日大到，其實 OK 嘅。好啦，咁你見到啲咩咧？真正係遇上過？因為其實咧，我本身就係一出世就好多病嘅。咁我婆咧係算係一個靈媒嚟噶。即係而家過咗身啦，過咗身10年啦。咁我之前細個一出世就好多病嘅，咁佢就幫我契咗好多唔同嘅像，契觀音做契媽啊，土地爺爺做契爺啊，有5個像起身嘅我係。哇！你契都係契噶咯，搞都係搞咯。因為大澳其實係好傳統，好即係好傳統嘅地，諗下石狗神像佢都拜。即係一個石頭，佢都會周圍拜嘅，其實係好嚴重嘅，其實。咁我見到咧，我嗰時細個我就成日即係會見到一啲比較靈異嘅嘢啦。因為譬如我屋企其實係喺消防局同埋藍屋嘅對面啫。啲棚屋啊。咁我細個咧，其實就跟住阿婆嘅。跟住阿婆大嘅。咁咧，我哋好興咧，即係而家有冷氣啫，但係一到夏天嘅夜晚傾偈嘅吹水嘅，我哋都會喺條街嗰度吹水嘅。啲大澳居民，就會望晒即係消防局啊咁樣坐住喺度。試過見到咩啊？我係有一晚12點。咁我係見到成個人頭飄過嘅。淨係得個人頭？係啦。咩樣？冇嘅，其實係飄一飄。其他人有冇見到？見唔到喎。
我以為我唔知啊，因為我嗰時係6年班到啦嚇。其實喺同一時間喺我附近同學咧屋企咧都喺附近嚟咋。咁我係直情坐咗下嘅時候，喺對面有個窗口咧，係成個紅色個鬼女鬼望住我咯。成個紅色女鬼？係一陣間啫。因為我本身我同學嘅屋企咧，小學同學嘅屋企咧，佢本身咧，我聽聞係有養鬼仔嘅。佢本身我個同學咧係有陰陽眼嘅。佢成日我哋好中意講鬼喎，以前即係小學啊、中學咧，佢就會講翻，佢會成日夜晚會喺屋企出邊啲球場啊，即係球場公園嚟嘅，係見到啲操兵聲咯，即係啲人操緊兵咯。大澳係啦，有冇受過日軍嘅蹂躪先？絕對有噶嘛，好多，絕對有，因為一定有嘛，係啦。好多某啲學校一啲位咧，講緊少林寺前身係小學啦。咁另外都係有啲小學位嘅，嗰啲係直情係戰靶場嚟嘅。同埋白屋嗰度係亂葬崗嘅前身。直情亂葬崗又係。係啊，所以會掘到好多骨頭出嚟。咁你聽翻以前好耐係咁樣講。咁但係啲人會驚㗎，唔敢住嗰頭㗎，會唔會咧？又唔會喎，因為成個大澳咧，成個大澳都已經係而家個習慣性咧，係好多呢樣嘢。所以避唔到，係慣咗啊嚇，慣咗，係習慣咗啊。其實以前會啲人係會比較在意啲緊張啲嘅。咁你話而家咧，因為真係大澳咧好多地方已經重建咗啦，有人氣咗啊！即係講緊係冇人氣嘅。即係嗰陣時，譬如好簡單，我喺白屋對面嗰個球場都好恐怖㗎。點樣？嗰個球場我嗰陣時係喺我哋有玩銀仙嘅。玩咩話？銀仙？銀仙咯，即係唔係碟仙，銀仙啊！咁啊，直情喺個有一日咧係中秋節有好細個嗰陣時啊，中秋節嗰陣時咧就喺個廁所側邊就玩銀仙咯。咁我哋就點埋燈籠嘅。嗰個燈籠以前嗰啲燈籠係有啲樣嗰啲咁樣嘅咧，好似好恐怖嗰啲咧。你頭先睇到嘅只係恐怖在線部分嘅精華片段嚟嘅啫。想睇晒說話好簡單，逢星期一至五晚上11點半鐘登入去 edmondpoon.com 就睇晒全部嘅節目，係免費㗎。咁但係你都可以啦，自己 download 下載，幾時睇咪幾時睇咯。咁呢個呢，就係一個月費啦，聲音嘅25蚊，睇埋視像嘅就35蚊，任君選擇嘅。只要登入去 edmondpoon.com 揾到個付款方法呢，你就知點樣俾錢㗎啦。好簡單，有 PayPal 啦、支付寶啦、銀行入數，甚至乎上嚟我哋太古人夫7樓俾錢都係可以㗎。唔好諗咁多啦，即刻行動！